今日係2025年3月21日，星期五。今日靈火運動為大家提供嘅聖言金句係出自馬竇福音第21章38節。今日嘅讀經一係創世紀第37章3至4節、12至13節、17至28節。主題係看，那作夢的人來了，我們殺掉他。福音係聖馬竇福音第21章33至43節、45至46節，係講述耶穌同司祭長同埋法利賽人講嘅一個比喻。今日靈火運動為大家提供嘅默想內容如下：當我哋環顧呢個世界，會發現好多問題令人深感憂慮，扭曲嘅是非黑白、錯誤嘅價值觀、不平等、欺壓、經濟剝削、貧富懸殊、環境污染，以及不良嘅社會風俗、習慣同埋制度等等，無一唔係喺度侵蝕住人心同社會嘅根基。我哋往往被呢啲錯誤嘅世界觀念所影響，認為人生存嘅目的只係照顧自己，為滿足私慾而爭奪不休。當遇到同自己意見不同嘅事情，嫉妒、批評甚至係攻擊就會隨之而來。然而，耶穌基督以佢嘅生命去教導我哋，生命真正嘅意義係在於奉獻同分享。我哋被召喚去捨己，將自己嘅一切分享畀人。呢個唔單止係物質上嘅奉獻，更加係心靈同埋才能嘅分享。而事實上，我哋嘅才能係天主嘅恩賜，而佢賜予呢啲才能嘅目的係要我哋同其他人分享，攜手共創一個美善嘅世界。喺呢個過程之中，團體生活顯得尤其重要。我哋需要學習聆聽嚟自唔同角度嘅意見，而唔係盲目咁以主觀行動判斷一切。喺聖神嘅引領下，我哋應該敞開心扉，同其他人坦誠交流，學習欣賞彼此嘅長處同埋價值。唯有咁樣，我哋先至能夠真正咁為呢個世界作出貢獻，實現天主嘅旨意，將佢嘅美善彰顯喺人間，為呢個世界帶嚟希望同光明。今日嘅祈禱同反思如下：慈愛的主，感謝你派遣聖子，啟示我們生命的真理，導引我們一起共建美善的世界。阿們。願天主祝福大家。